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我9號啫，今日同大家去深圳度食嘢啦。哇！耳丝是什么？是就这个细米线。西面呢度搓那个菜。哦，这个是什么来的？这个都是鸡肉。鸡肉，这个这火腿。火腿。鱼片。鱼片。鱿鱼花。鱿鱼花。这个鸡肉。鸡这个肉。汤可以喝，可以喝的吗？可以啊。可以的。这全部下进去都可以食用的。我未蒸啊。哇，好正啊！这汤底是鸡汤熬出来的。好，谢谢。没有味精的吗？不知道。它这个本来就是有味道的了，它整体已经调好那个比例，已经熬进去那个鸡汤的。我第一次食呢個石頭火鍋啊！ 2 hours later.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我9號啫，今日同大家去呢個卓越中心嗰度食好西啊！食咩咧？就去食呢個燒鵝大王。而家去到㗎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我今日排咗隊排咗好耐啦。係啦，就係呢間燒鵝佬脆皮燒鵝啦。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脆卜卜嘅燒鵝，正啊！咁入邊咧，其實都算係多位嘅，只不過係咧今日實在太多人啦。好，大家睇下呢度呢個燒鵝佬個黃皮汁係必須要飲嘅，非常之好飲。喺地度我仲未見到有，大家如果知道嘅可以話我聽。好，準備開動。但黃皮汁我都未飲過，第一次飲。勁肥啊嘛，係哇，唔係啊，呢個叉燒好好味，勁肥味。唔記得咗同大家分享我就食咗先啦。仲有呢個客家釀豆腐，錯咗係黃金1小時係燒鵝，呢隻係黃金1小時燒鵝，睇下啦，1小時得幾肥味，得幾肥味。跟住呢個係呢個解膩嘅黃皮汁。呢個就係個即係大腸煲，上次我哋食過覺得正，所以今次就叉燒係覺得邊度好？仲有呢個唔記得咗咩添，咩雪梨燉湯咁嘅嘢，成個雪梨好啊！係啦，咁我已經飲飽食醉，連呢個咁好味嘅黃皮汁都俾我飲埋。可以影俾我清空在入面，一滴不留。今次翻係咁多啦，喜歡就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K Coco Channel，我9號啫。今日同大家去呢個
One Avenue 嘅翠園中心嗰度咧，繼續食嘢啦。咁我而家去咗呢個黑丁嗰個烤肉料理嗰度，就啱啱攞咗張台，咁我哋而家就衝入去。就係呢一間啦，黑丁烤肉料理喺L4077喺玩具反斗城嘅隔離嘅啫。咁我哋已經攞咗位嘅，咁我哋而家就走入去啦。座位都好寬敞嘅，同埋都多嘅座位都。揾翻我個位先。我諗佢呢度都好好嘅，咁佢有埋個即係維穩啦。呢度食嘢咧，喺深圳食嘢咧，譬如有啲打邊爐啊，咁佢哋都會燒烤嗰啲都有一個維穩俾你用。咁你唔使食到啲衫咧污糟邋遢。前菜，即係呢個係嗰個醬料。係啦，咁我哋嗌咗個套餐啦，咁而家就未到嘅。咁佢哋買完個套餐之後咧，美團買完個套餐咧，就可以數碼點餐咧，用微信數碼點餐咧，跟住都可以揀選餐嘅項目㗎啦。係咩嚟嘅咧？都好得意喎！呢個係辣薯片加呢個辣嘅薯肉，試下呢個魚仔先。呢個魚仔好好食，但係呢個應該係魚皮咯。試下。佢係酸嘅生果嚟嘅，但係佢有啲辣嘅，有啲辣椒粒喺度咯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嗌咗呢一個咧就係薄荷肉嚟嘅，係中辣嘅。咁我話佢有冇小辣佢咯，佢話冇嘅。係啦，我哋就嗌咗呢一個黑丁招牌2至3人套餐，398蚊。係啦。而家又等緊呢個醬汁滾起咧，咁我哋就食㗎。等待嘢食，咁有啲牛肉熟，我哋就食得啦。係啦，咁可以咧煮熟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焗啦。牛肉咧好嫩滑嘅，俾大家睇。同埋咧，佢整埋啲薄荷葉一齊食咧，就好有層次感啊！頭。咁佢哋呢度啦，一個人咧，一個服務員咧就2張台。咁另外一個佢哋喺度整緊嘢時間咧，咁我哋就等下我哋啦。我呢個就係巴羅檸檬鮮果茶，即係有個巴羅喺度。呢個就係飲管啊，好似招粥咁樣。飲品係好清新，都唔知椰子咩喎？呢個唔係我買，應該唔知係咩，試下先。嗰個椰子水咁樣嘅，不過係糯香椰子冰水啊！佢呢個叫做係啦，呢個係鮮味松露蛋羹啊，篤下佢先。全部都係蛋嚟嘅喎，蛋全部都係蛋。試下嗰個蛋羹啊，真係松露蛋羹。而家等緊嗰個人燒嘢幫我哋食，燒啲燒肉啊、蒜頭啊、菇菇啊。我哋呢個拌飯俾佢搞好咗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因為食關係咧，佢燒好咗俾我哋啦。呢兩個未搞掂。
食咗啲牛先啦。而家喺度燒呢個雞腿肉，好大塊雞腿。我去啲居酒屋咧，我就好中意食燒雞麵。而家先有個燒雞麵燒雞麵好味。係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雞腿肉咧已經係完成咗啦。而家仲差少少就出得啦，好期待啊！好期待啊！好期待！咁佢話呢個蒜頭啦，同埋呢個紫蘇葉啊，同埋青麵咧係搭配呢一個鰻魚蛋一齊食嘅，包住一齊食嘅。我哋而家就開動啦，係嗰個虎山牛肉飯啦。咁啊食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有一個薄荷糖咧，有唔同嘅